大家好，我叫 Anna，唔係 Frozen 嗰個 Anna，不過同佢一樣俾人呃過咯。Anyway，你哋可以叫我做阿 Ann 嘅。我係典型嘅80後，即係個人冇咩特別，返份朝9晚6嘅工咁咯。放咗工呢，我就最中意煲劇，無論係星星定係今天不上班，我都啱㗎。潮流興網購，我就最中意去 Zalora 買嘢㗎啦。除咗扮靚，我得閒仲會整下嘢食。呢排我最中意食 Paul Lafayette 嘅 macaron， 當然唔少得同我嘅摯愛玩下啦，順便當做埋運動啊嘛。自從上年阿妹結咗婚，啱啱連仔都生埋，我就成日俾人催我拍拖啦。但係我不嬲都覺得寧缺勿濫，蘇眉唔係咁容易揾㗎。前幾日睇到 Cosmo 同埋 Cosmo Girl 嘅星座預告，話我可能會有新戀情嘅出現。咦？而家 Cosmo Singles Fun Party 有得報名啦喎！一於主動出擊，等我嗱臨報名先。外國有個調查發現，男仔話如果啲女仔有口氣啊，咁就幾靚都冇用啦。等我出發前一定要用 Oral-B 嘅漱口水啷下口先，咁就萬無一失啦。去 party 着咩衫好？正所謂輸人唔可以輸陣，先升就可以奪男人。自己個 look 自己揀，韓妹 chic look， 我要變做國民美女秀智，性感戰鬥格。短裙曬美腿，再加啲 V， 一於去到盡。高貴 bling bling look， 加埋個自信笑容，必定閃爆全場。一人一票投選 Anna 嘅 party look， 仲有機會贏得豐富嘅禮物添。大家快啲嚟參加啦！